我想問下你叫咩名啊？今年幾多歲啊？我叫岑天欣，今年5歲。我叫鄧怡生，今年6歲。我叫鄧千葵，今年6歲。好啦。咁咧，我想問下喎，有冇人記得我哋之前咧學過啲咩節日啊？阿妹試下幫我答啊！我哋之前學過咩節日啊？復活節。聽唔到。復活節。仲有咧？新年。係喎，咁今日我哋介紹啲咩節日㗎？端午節。端午節。好啊，好啦，咁啊交俾阿哥咯喎。我想問下端午節咧，我哋有啲咩節目㗎？食粽。食粽。杭州。係喎，好啦。咁點解會有端午節嘅？我首先我想問下天欣喎，端午節係為咗紀念邊個㗎？屈原。係啦，紀念屈原啦。咁屈原發生咩事啊？天欣。死咗。係啊，屈原好唔好㗎？好。屈原係好人嚟嘅，佢幫邊個手㗎，阿哥？皇帝。邊個皇帝？屈原幫楚王。係啊，但係咧，其他人中唔中意佢啊？唔中意。於是其他人就叫楚王死。叫楚王死，趕走。楚王就將屈原趕佢落。趕走咗啦。好啦，問下阿妹先啦喎。哎呀，咁屈原俾人趕走，佢心情一定係傷心難過，因為傷心。佢抱住個石頭跳落水。係啊，於是屈原就死咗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其他人覺得屈原係好定係壞㗎？其他人覺得屈原係好人嚟㗎嘛？佢想唔想屈原俾魚仔食咗㗎？唔想啊。OK，咁問下哥先。好啦，咁啲人知道屈原係好人，於是佢哋就炒麵。或者咧湯。仲有咧？炒蛋。係啦，咁或者屎。搞到嗰條江河點㗎？臭崩。臭崩崩。係咪啊？阿哥你答我啊，會搞到條河污糟。同埋好污糟。唔想要呢條河。好啦，咁啊交俾天欣啦。咁搞到條河咁污糟，咁於是咧？於是唔想要條河，抌咗條河。哦，係咩？於是啲人就將啲食物包住落個粽嗰度。阿妹再答多次啊！於是啲人就用啲食物擺落個粽裡面嗰度，跟住冚埋，用條繩包住，跟住抌落水咯。咁啲魚仔係食嗰啲粽，唔食個屈原。冇錯啦，好叻喎！咁天欣你答我啦。我想問下龍舟係點嘅樣㗎？好惡。似獅子或者恐龍。後邊有條龍嘅尾巴係咪啊？哦，咁仲有人喺上邊打鼓。係點解要做呢啲嘢嘅？阿哥，點解我哋要有條好恐怖嘅龍喺對頭度，又有人打鼓嘅？因為阿哥你答我啊，因為想幫手嚇走啲魚咯，係咪啊？多謝收睇。